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咧想帶大家睇另一個星級屋苑，就係比華利山啦。呢度咧有咩名人住咧？有張繼聰啦、陳豪啦，咁佢哋咧都會喺度住喎。唔知今日咧撞唔撞到佢哋咧？咁我哋咧今日睇呢個單位咧有6間房，其中一間咧仲要做咗影音房添噶喎。喺車房一上到嚟咧就係客廳啦。呢個客廳咧非常之闊落，招呼咧親朋戚友喺度開 party， 絕對冇問題啊！呢間我相信係每個男士都夢寐以求嘅影音房啊！主人套房連埋衣帽間，仲大過我間屋啊！呢個景觀完美展現咗咩叫海天一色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先睇完咁多先。如果跟住我嚟想睇我拍咩片嘅話咧，歡迎喺下邊留言話我知啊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